我哋 AMSL unboxing 擺咗喺屋企成個月，終於可以開箱啦！我連最碎嗰個膠袋都仲未拆。我嘅第一次同橙色盒單獨會面，全部都係化妝品。原本啲盒咧佢都會俾埋你嘅，我都帶埋翻嚟，唔知做乜。OK unboxing。贈品。呢個咧我就係福岡嘅岩田屋度入手嘅，冇商場9.5折優惠，但可以退稅。想我試上面嘅朋友就可以留我心心。